而家我哋咧有少少時間咧係特別嘅，你話係咪一個節目咧？又唔係一個節目，但係咧我哋有幾位咧係需要引導犬幫手嘅哥哥姐姐請咗上嚟，佢會同我哋講一講佢哋嘅需要啊、經歷啊。咁等我哋其實都可以盡可能咧，都去幫手，都去幫忙，好唔好？咁我交個咪俾佢哋，等佢哋解釋下俾大家聽下，究竟點解咁需要呢一個引導犬，好唔好？嗱，我哋歡迎我哋嗱哥哥姐姐喺度 ，OK？ 咁我哋交個咪俾佢哋，或者可以企前少少咧，咁我哋會比較大家好，感受中華現場每一位朋友哋新年快樂！祝朗豪坊所有嘅今日現場嘅所有嘉賓觀眾咧，新年快樂，蛇年進步。係喎，我去錯地方喎。好多謝今日我哋有呢個少少時間同大家介紹啦。我係 Danny， 我隔呢位係 Vivian。咁我哋屬於咩機構呢？我哋係一個視力有障礙樂明視障團嘅慈善機構。咁我哋呢個機構係專門去接觸一班係有障礙視力後天失明或者先天失明嘅朋友。我哋盼望藉着呢個機構，藉着我哋大家一齊去努力，同埋你哋一齊同我哋係合作，我俾翻一個平台、一個機會俾失明人士可以出嚟去參加社會每一個工作，同埋回歸於社會。我想問你哋，失明人士睇唔到嘢，睇唔到嘢嘅人做唔做到嘢㗎？做得，拍手俾我知道。哇！多謝你哋，你哋講得好好啊！嗱，今日我哋好多謝大會咧，俾呢個機會我哋同大家介紹啦，同埋我哋喺呢個我哋中間一行最尾嗰度，我哋有一張台，有個 booth， 裏邊咧有一啲產品係由失明人士去自己做嘅。首先我哋介紹我哋失明人士做啲咩咧 ，Vivian？係啦，咁今日咧好高興咧喺度咧同大家見面啦。咁我咧係 Vivian， 咁我都係一個視障人士嚟㗎。咁我睇嘢咧，其實睇大家個樣咧就唔咁清楚㗎啦。咁都係掂翻1、2成嘅視力。咁但係今日我好高興咧喺度，我哋有一個攤位咧喺度咧可以同大家介紹翻我哋樂明視障團嘅JBBC Cafe 嘅產品啊。咁咧首先我想介紹下咧就係我而家手上邊揸住啦，呢個大家都知道好似賀年糕點咁嘅，係啦就冇錯，就係我哋JBBC Cafe 出品嘅日式焗年糕啊。咁咧呢個年糕嘅特色咧就係咧平時我哋食嗰年糕係煎㗎嘛，咁但係呢個咧係放落焗爐焗咧就得㗎啦，所以咧就唔會好熱氣嘅喎。而佢嘅一個成分咧就咧我哋係會用有紅豆啦、核桃啦同埋鮮奶製成嘅，咁所以咧就唔會話太濃嘅味道，咁又好適合大人小朋友都啱食嘅喎。嗱，咁我哋當然啦，我哋呢度我哋唔係單單介紹呢個食物個產品俾大家，我想介紹就啲整呢啲咁嘅產品，我哋都有一個今日帶咗嚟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個曲奇餅啦，同埋我哋有呢個攞獎嘅金茶鑊，我哋係由失明人士係參加比賽係攞咗獎嘅。我想介紹就係呢啲工作背後有一班係後天失明，曾經唔知道自己可唔可以做到翻嘢，做到嘢，留喺屋企喺度，覺得前途將來係完全冇希望。但係多謝你哋同我哋嘅參與，我哋有一個平台，我哋嘅咖啡鋪，佢哋出嚟參與去學翻點樣去唔用視力，去點樣去做嘢。佢今日佢就做咗呢個特別嘅產品同你分享啦。歡迎大家去到後邊探下我哋，仲有一間你嚟到去我哋張台咧，記得影翻張相，因為我哋張台前邊咧有一個 balloon 係由失明人士自己領出嚟，就係我哋機構個名啦。有冇改變？
係咪？咁就我哋差唔多。係啦，咁咧就首先喺度多謝大家支持我哋 JPBC 樂平視障團啦，咁歡迎大家咧嚟咧我哋嘅攤位度咧係啦，試下睇下我哋嘅產品啦，非常之好食嘅，其實都口碑都非常之好噶，咁多謝大家先。好，多謝。咁我喺呢一度咧都繼續幫手啦，就係呢度咧就係有啲叫絲網花咧，就係由佢哋製造嘅，靚唔靚啊？靚啊！咁咧就係吊住嗰個魚同埋金仔咧，就係5蚊一個，8蚊有兩個，喺後面咧有得賣㗎啦。咁咧就個桔仔咧，大家都開心啦，係咪？大吉大利。咁咧就係10蚊一盤桔仔，咁呢盤桔仔就係最方便啦，唔使淋水，大家可以成年養住佢。OK， 咁呢個花咧就係8蚊一盤，咁大家咧記得一陣間一有時間咧睇完節目就去後面支持下，好唔好？唔該晒大家 ，thank you。仲有好多嘢。Hello， 多謝晒幾位。咁以下落嚟呢，我哋有個好特別嘅節目喎，叫做